今朝嚟到中上環啊，今日嘅天氣好凍，揾下地方食嘢先。我就行到呢度基利民新街啊，呢條街其實都幾多嘢，茶餐廳啊嗰啲嘢食嘅。嚟到呢一度有一間中記粥品喎，中上環有呢啲咁嘅粥鋪呢，買少見少啦。呢啲傳統嘅粥品鋪呢，油炸鬼同埋腸粉呢係現成即場整嘅。入到去坐低咗，餐牌就連咗上場，叫咗個皮蛋艇仔粥，你睇下幾足料啊！跟住就嚟碟炸兩啦。以前呢我混醬嘅，而家年紀大咗，少少甜醬算啦。呢個炸兩好脆啊！跟住上個牛脷酥真係不得了，好食到喊啊！熱辣辣，面頭仲係脆卜卜嘅，個 size 啊，好似沙公隻大手掌咁大啊！哇！呢個牛脷酥脆到不得了啊！聽唔聽到嗦嗦聲啊？好正啊！呢碗係沙公自己叫嘅粟米艇仔粥，我哋叫咗兩個粥，一個炸兩，一個牛脷酥，4樣嘢，總數加埋呢就77蚊。搭台個阿叔嗌咗個鹹肉粽，我偷影咗，賣相都唔錯。呢度嘅廚房開放式，可以睇到佢哋點樣忙法。呢啲傳統嘅粥鋪呢，已經喺香港買少見少㗎啦。喺呢一度，我食返我童年回憶。如果唔係嚟返呢啲咁嘅粥鋪呢，我根本食唔到咁脆嘅炸兩同埋咁脆嘅牛脷酥啊！希望你哋多多支持下呢啲咁樣嘅店鋪啊！